自從杜拜興建咗好多世界著名嘅建築物之後，好多遊客咧都會特登嚟杜拜朝聖去旅行。不過咧，如果想感受一下地道嘅風情，一定要去到杜拜嘅舊城區。咁好似我依家咁啦，嚟到舊城區嘅河畔，可以坐下傳統木船，吹住海風，欣賞一下杜拜嘅夜景。陣間咧仲可以嘆埋阿拉伯風情嘅晚餐添。